嚟咗啊？忙緊啊！係啊，聽日趕住要交份 term paper。我唔成啊，都趕住嚟見你。成日都係咁噶啦，話嚟就嚟，話走就走。你都唔就下我嘅，成日都要我就你。你以前成日都好想我嚟嘅，幾時嚟都得。我唔知點解咁辛苦都要趕住嚟見你。我今日就有機會要開。而家連説話都唔同我講啦。好，讀飽書啦。今日個死僆仔，你講咩啊？有冇同人搞過？喺呢度有冇？Sorry， 我呢排壓力真係好大。成日喺個電視度交加壓力大啦！連你都咁講我，連嗰啲冇讀過書嘅師奶都知你喺度講廢話啊！我冇講廢話。邊個同你交學費？邊個同你交租？你食乜嘢着乜嘢？我有俾你屌㗎！我啲學費啊、食嘅、着嘅、住嘅都係我先賺。好啊，搞啦搞啦搞啦，快啲啦！你話你仲有幾個會要開㗎？搞啦，快啦！你黐咗啊！我冇黐，我知黐咗。